哇，幻彩，觸不公，觸不公。身體用呢一個充滿動感嘅舞蹈咧，作為呢一個表演嘅開始。當然啦，淨係呢啲柔軟舞步咁簡單嘅，稍後時間大家就可以睇到嘅高難度嘅動作。係啦，每一次咧，我哋邀請大家咧會俾啲掌聲佢哋嘅。好啦，首先咧見到我哋嘅女大力士呢度騎上去啦。我哋位男大力士嘅背脊上邊，佢會點樣做呢？我哋俾掌聲你話好唔好啊？十分之考驗你嘅平衡力，慢慢咁樣行到上去大力士嘅膊頭位置，十分之考佢哋嘅合拍性同埋身體柔韌性㗎喎。俾啲掌聲兩位。有少少似咧 Danny 咧，好多時咧都俾啲小朋友騎膊馬噶嘛。不過啲小朋友就唔會企喺你膊頭，通常都坐喺膊頭嘅。可想而知咧，其實企喺上面呢個難度好大㗎。然之後睇下兩位有啲咩嘅高難度嘅表演。哦，一個反轉嘅一字馬，俾啲掌聲啦喎！一字馬十分之難做㗎，咁除咗啦。係要考你跟得中唔中意之外咧，佢要好長時間訓練先做到㗎。你好睇佢哋兩位咧，就好輕鬆咁啊！其實練嘅時候，你哋要好多嘅力度同埋要好長時間，先至可以訓練得出呢份合拍感覺㗎噃。俾啲掌聲兩位一個水平嘅高難度動作。其實兩位表演咧都要加上互相信任先得㗎喎，只要其中一個唔信任對方嘅話咧，佢哋就會跌落嚟㗎啦。另外一道高難度嘅動作，有冇啲似嗰時郭富城咧跳舞嗰個打斜聲嘅動作啊？俾啲掌聲兩位。大家要留意下，佢哋做任何動作期間裏邊咧，個身體都保持十分之挺直㗎噃。一個空中嘅一字馬，俾啲掌聲佢哋，單腳咧就已經可以托起啦。我哋上面嗰位女士啦，當然咧緊接住落嚟係另外一個高難度，一個反身。留意下我哋咧訓練到嗰位大力士會做啲咩動作啦。慢慢咁樣起身，由瞓喺度嘅動作變咗坐喺度，跟住慢慢令個雙腳做一個站立嘅動作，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我想各位咧，平時喺屋企嘅叫你瞓喺度起身有啲難度啊，點能夠可以由瞓喺度慢慢變成企喺度，上面仲會頂住一個人嘅重量㗎噃？再嚟一個空中嘅一字馬，又睇下佢哋會點樣做先。俾啲掌聲好唔好？可以留意一下咧，個男士冇用手扶住個女仔㗎，係淨係靠咧佢嘅腳咧係勾住個男仔嘅頸部㗎喎。再次俾啲掌聲兩位，一個咬身嘅動作，絕對考驗信任同埋力度。跟住咧，你睇90度角咁樣為大家展示佢哋嘅力量同埋合作性。
轉嘅動作，再加上咧係要好大呢個小腿嘅力咧勾住咧個男士嘅頸先得㗎。我俾你 tips 大家，大力士話咧，如果大家啲掌聲咧越大聲咧，佢會越有力㗎喎。橡筋人哋咧筋骨咧咁鬆嘅，可以咧點樣接埋啊？又或者點樣咧去咬都冇問題，多角度咁樣做出唔同嘅高難度動作。我聽到小朋友哇好大聲啊！跟住會點做咧？一個終極嘅動作，大家留意啦噃！係大啲嘅掌聲，鼓勵兩位，為大家帶嚟一個好特別嘅高難度嘅動作，我哋掌聲繼續。哇！俾啲掌聲你好唔好？犀利啊！好似個呼拉圈咁樣咧，穿過男仔，俾啲掌聲兩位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You have a great day today, thanks so much.